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嗱，身為父母嘅我呢，好多時候咧都要諗啊，俾啲小朋友帶咩飯翻學食㗎。咁啊，其實呢一個呢，如果你係父母嘅話呢，應該成日都遇到嘅問題，因為佢哋成日都秒你俾佢嘅嘢啊嘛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咧，應該大部分小朋友都中意食嘅，就係日式雞炒飯啦。哦，呢一個飯咧非常之適合帶飯嘅，因為你做完之後咧可以放冰格㗎，好方便㗎。即刻開始啦！首先咧處理咗啲雞先，嗱呢一度咧就係一塊嘅雞髀肉嚟嘅。咁我哋咧做啲乜嘢咧？我哋梗係搣咗層皮先啦，帶俾小朋友食就係想佢盡量唔好咁肥啊，健康啲。好，呢一嚿留俾我。嗱，然後咧雞髀肉咧你要留意啦，就佢有好多肥膏嘅，咁咧呢一個咧你都盡量切走佢啦。話晒都係俾僆仔食係嘛，想健康啲咁咪要咁做啦。處理咗呢個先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將塊雞肉切開一半啦，然後咧我哋就會切細粒嘅，或者部分厚啲嗰啲咧，你可以解開佢出嚟，切咗一條條之後咧，你可以切粒啦，雞丁咁樣就啱噶啦。我哋咧唔想太大嚿雞肉，因為咧我發現好多時啲小朋友如果佢太大嚿嘅話咧，佢哋會揀出嚟嘅，好討厭，一太嚿見到一下唔想咬啊，冇辦法。而家啲僆仔係咁樣嘅。即係你大嚿啲啊，有骨啊，佢哋秒嘅。有陣時咧，佢哋唔食就係唔食噶，好硬頸㗎。咁於是乎你要做啲乜嘢咧？你都想佢食噶嘛，咁咪做到佢啱佢 size、啱佢嘴型嘅肉俾佢壓下咯，即係好過唔食咯。唉，冇辦法，做父母真係難啊！繼續啦，好，切完咯喎。呢嚿剩翻做咩嘅咧？呢嚿咧你可以放落雪櫃啦，因為咧今日呢個食譜咧，係用半塊雞扒就得噶啦。假如你個小朋友好中意食肉嘅，或者你自己都想食呢一個飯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切晒成嚿雞肉落去嘅。咁有啲人話：哇，我仲想健康啲喎，可以點咧？咁你可以用雞胸肉嘅，但係咧，我個人覺得雞胸肉除非你好叻啦煮得，我覺得多半咧喺香港做咧都會柴嘅啲雞肉。OK，咁所以咧用雞髀肉啦，方便好多，成功率差唔多係100% 㗎啦嚇。OK， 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要處理其他材料咯噃。跟住我哋要切洋葱，洋葱咧我哋要切粒嘅嚇。咁我哋切粒最傳統嘅做法就係將佢一層層咁解開咗先啦。好，切到洋葱之後咧，我哋就切少少蘑菇啦。嗱，其實咧雞同埋洋葱就係嗰個基本嘅材料嚟嘅，咁但係加落去第3款嘅材料咧，多數都係其他種類嘅蔬菜啦。咁有人會加蘑菇啦，有人會加青豆啦，有人會加青椒啦紅椒啦，咁樣 up to 你嘅啫。咁可能喺香港嘅咧，你會可能加啲菜心啊、芥蘭啊，咁樣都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要加菜心芥蘭嘅話咧，咁你就要灼一灼佢先啦，大概灼佢30零40秒度，咁跟住咧放落個冰水度，然後咧先攞嚟再切。OK， 咁咧你炒飯嗰陣時咧就唔使擔心佢唔熟啦。好，切咗啲蘑菇先，切開一半，又係切粒啦。好，搞掂啦。跟住再做一樣嘢，就係咧做呢一個蒜蓉啦，少少嘅啫。好啦，咁你做完啲切切剁剁嘅嘢之後咧，我哋就撈個汁啦噃。嘣，係個汁咧很簡單啊嚇。屋企咧除咗有一樣嘢你有機會冇嘅啫，就係呢一個椰汁啦，咪買咯。椰汁好好用噶，我覺得又好味，間唔中嚟點下嘢嗬。生抽，跟住咧白砂糖啦，攪一攪佢先，等佢溶啲啲。茄汁，攪勻佢先。好，個汁都搞掂咧，我哋就可以去炒飯啦喂。好啦，我哋咧燒熱咗個鑊咯喎，咁啊跟住咧有啲無鹽牛油，咁喺個食譜入邊咧攞佢一半先。咁我哋咧就開住呢一個中火啦，然後我哋就放啲雞肉落去啦。放咗落去之後，我哋咧落少少鹽啦，少少得噶啦。跟住 up to 你啦，睇下小朋友怕唔怕？我就中意落少少黑椒，個味香好多嘅。好啦，我哋煮到啲雞肉咧7-8成熟到咧，我哋就攞起佢嚟啦，放喺個細碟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開翻呢一個中火，然後咧剩低嘅無鹽牛油放埋落去。嗱，點解唔使嗰個煎 pan 咧？就係因為咧入邊有少少燒燶咗嗰啲咁樣嘅雞肉嗰啲
肉碎喺度咧，咁啊令到咧成個飯咧會香好多嘅。然後洋葱粒，由佢喺度煮一陣先，煮到咧半透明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咧繼續落其他材料㗎啦噃。好啦，差唔多半透明咯喎，我哋咧就落呢一個蒜蓉，跟住咧隨即落埋啲蘑菇啦。聞到香味之後，我哋咧就落我哋嘅白飯啦，跟住咧我哋落我哋啲汁。嗱，我哋咧會剩翻少少喺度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後尾咧先會再加啲雞肉落去，咁啊但係咧，如果你而家落晒話咧，啲雞肉咧就掂唔到嗰個汁啦。咁當我哋再加個雞肉嗰陣時咧，我哋先再加埋剩低嘅汁落去，咁樣咧啲雞肉都有埋味道，成件事咧就勻循好多啦。好。而家咧你就由佢喺度煮一陣先，煮譬如話3秒，跟住你又兜一兜，煮3秒，兜一兜，盡量咧令到佢開始有啲乾身啊嚇，咁然後咧我哋就會繼續放嗰啲雞肉落去噶啦。好啦，哇正啊，兜一兜佢，咁你見到咧喺個鑊底嗰度咧，即係有啲咁多飯焦咁就 perfect 啦。然後我放你嘅雞啦，隨即放埋我哋剩低嘅汁 ，nice， 好啦。跟住嚟到呢度咧，我哋要加啲邪惡嘢啦 ，Cheese，OK， 來吧，哇，加少少 Parmesan Reggiano， 不要太多，調一調味，有啲鹹香，咁咧你呢一個飯咧，哇，簡直冇得比啊！哇，正，食得啦喂！食嘢啦！啊，冇錯啦。通常咧，呢啲咁樣嘅日式炒飯咧，都會插支旗喺度嘅。冇錯，我又插咗支旗喺度啦。掹翻我支旗出嚟先，試下啦。正，哇 ，nice。好好食。哇，正啊！點解正咧？其實咧。嗰個味道咧，夾埋晒啲飯咧係啱啱好，唔係太鹹嘅啫嚇。OK，咁啲小朋友食落去咧就會好啲啦。同埋咧有啲牛油香，再加埋呢啲雞肉咧冇醃過，咁啊如果你火候校得好嘅話咧，啲雞肉咧係非常之 juicy 噶。咁然後咧亦都有啲蘑菇香味，咁但係你話會唔會真係食到咧？啲小朋友 OK 嘅，成啖落去係冇問題嘅。好好食，好香啊！呢個飯，同埋咧。有少少茄汁啊、茄汁嗰啲酸酸甜甜嘅味咧，啲小朋友易落口啲啊！哇，唔好話小朋友啊，大人都愛啊！喂，停不了喎呢個飯啊，爭啲唔記得呢個食譜嘅份量咧係有2碗嘅。嗱，我咪講過咧話可以放落冰格嘅，咁你只要將佢攤凍咗之後啦，放喺個膠盒度，密實盒啊，整實佢。放落冰格嗰度，你可以保存咧1個月咁多嘅噃。嗱，咁啊，如果你唔放冰格，就咁放落雪櫃嘅咧，3日好，3日咧你就要吔啦嚇。OK，記住呢樣嘢咯噃。當然仲要記住就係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最緊要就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啊！吔多啖飯先。